2025年5月25日，咁嗰日咧我就喺羅馬，意大利嘅羅馬啦，咁就參觀咗間教堂。呢間教堂咧係以佢嘅天花板美麗嘅彩圖咧就聞名嘅，咁好多人咧都係好想去睇下呢個天花。咁嗰個進場咧就係免費嘅。咁當日去到嘅時候咧，咁就見到一個好靚嘅女仔，咁佢咧就喺個鏡面前咧，咁就 selfie 啦，影相啦，影自己啦，影天花啦，咁都唔緊要嘅。咁其實基本上咧呢一個嘅設施咧就係俾你睇天花板上面嘅啲靚嘅圖案啫，唔係俾你攞嚟 selfie 嘅嘛。咁但係都冇所謂啦，教堂都通用嘅。咁但係咧個靚女人咧嚇，隻咁靚嘅女仔咧就喺嗰度就擾攘咗好長一段時間，條龍亦都係越嚟越長。咁工作人員咧，嗰啲工作人員多數都係啲年紀大嘅義工啦，就已經幾次過去咧，叫佢可唔可以快啲。咁個女仔嘅反應就係詐諦聽唔到。咁你都見到一陣你會睇到啦，即係嗰個著住紅衫嘅義工都非常之無奈。咁同埋佢哋有信仰嘅人喺個教堂度就應該唔係好想發惡啦，即係唔想鬧人啦咁樣。咁但係就叫咗佢幾次，佢都完全係詐諦聽唔到定唔識聽咁樣。咁但係你睇到個好靚嘅女仔身邊係有一個講普通話嘅導遊㗎。咁好啦，咁跟住真係條龍越嚟越長，亦都真係唔係幾好咯。即係對於我哋中國人在外嘅形象，其實係好損害嘅。咁冇辦法，咁我都行埋去咧，就好聲好氣咧，就話條龍好長，你望下後邊咁。咁但係佢個反應就係鬧人啦，就鬧我度影相關你咩事啊？你走埋嚟做咩啊？即係咁樣鬧啦。咁可能個女仔點講咧？係咪屋企好錫佢啊？都好驕縱嘅。咁好啦，咁但係點樣佢都係唔走。到最後尾嘅時候咧，真係你睇到啲人好嬲噶啦，開始。佢話佢喺度拍照，我哋點解要走過嚟？ Please look at the line behind you, please. This is a church. Do not do that. 也是你等一下再來拍好嗎？我們沒拍，我沒拍。好，等一下再來拍，等一下再來拍啊。拜拜。咁都係好聲好氣同佢講啦，一陣間再嚟影好唔好？咁細路女啊嘛，慢慢同佢講啦，好好地同佢講啦。咁佢就不斷咁鬧啦，就話 You are so rude, you are so rude。咁可能呢句咧 You are so rude 就係佢唯一識講嘅英文啦。可能啲人對佢講得呢句説話多啦，嗰句説話意思即係你真係無禮啦，你真係無禮啦咁。咁呢句説話可能佢學咗啦，點樣講啦嚇，就不斷就喺度講呢句嘢。咁都唔緊要啦。咁你見到有前排一個懷孕嘅女仔啦，咁佢個懷孕期應該都好後期啦，佢都企咗好耐。咁個孕婦嘅丈夫就對佢講一句啦 You are so rude， 即係鬧佢，你先至係無禮。咁范仲增都幾唔着數嘅，咁佢就走啦。但係估唔到嘅就係佢走到一半嘅時候咧，佢走翻轉頭應該係撩交打定撩交嗌㗎啦，就一路喺度叫啦 You are so rude, you are so rude 咁。咁嗰陣時就有個外國人啦，就即刻就企喺我面前啦，就夾住即係好惡咁望住佢啦嗰陣時。咁佢一望到有個大隻佬喺我前邊一擋，咁佢就即刻擰住面走啦。咁點樣都好啦，咁靚嘅女仔而真係唔係幾好咯。即係呢個亦都係對我哋中國人喺在外嘅形象係好差。咁亦都解釋咗點解咧，喺好多羅馬嘅設施嗰度咧，攞個相機出嚟，個相機有支好短嘅棍啊，或者係點樣咧？我哋黃面孔、黃皮膚嘅人受到嘅干預都係比較大嘅。咁呢一次嘅事例咧，都俾我明白到其實啲西人會點樣睇我哋咯，唔係淨係睇佢，係睇我哋整體。咁所以善意嘅提醒，我覺得都係冇錯嘅。咁但係佢個人不能夠接受咧，咁呢個我睇都係要全民教育啦嚇，呢個都係教育嘅問題。